好啦，跟住到2022年嘅第一題啦。咁咧佢咧就話俾你聽咧，minimum 嘅 velocity 咧 for a object keeping orbiting the Earth is 7.9 kms/1啦。然之後佢話 escape velocity 咧就11.2個 kms/1。咁而家話俾你聽咧，呢一嚿嘢咧圍住地球9.5個 kms/1咁樣抌出去。咁究竟咧會發生啲咩事咧？咁咧，我哋可以呢題咧就好簡單。咁我哋咧就知道咧有3個情況啦，大概。咁咧，當 v 等於 escape velocity 嘅時候咧，佢應該會係 straight line 啦。咁然之後 v 係呢一個 minimum velocity for object keeping orbiting 咧，佢應該係等於 uniform circular motion 嘅時間先會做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嘅 orbit 咧應該係一個圓形。咁所以咧，呢個 v 等於9.5嘅時候，kms/1嘅時候咧，佢應該咧喺嗰個圓形一路咁拉扁去到直線嘅過程。咁所以咧，佢應該咧係一個橢圓形，所以咧佢應該係 elliptical 啦。咁所以答案係 B 啦。